其實喺4台聯播之前，係有個叫做8台、9台、10台定唔記得台聯播，係隨街也是網絡人。哪怕或者低清直播，缺乏美爆跌得笑點，縮白缺乏未夠英，兩眼未夠型，日升為震驚。哪怕人實歌手掠過，各路勁敵隨時出現。其實你有你叻，佢有佢精，只需自成武功練成。我嗰陣時有接觸崩白5公子 Eminem 我好想接觸，我未接觸過。哦， 4都唔係咁容易接觸你啊。係咯，我成日都覺得，喂 Eminem， 我唔知你嗰度睇唔睇到 YouTube。我好想講，你快啲翻嚟拍片。當然我成日笑你話係呢個 YouTube 嘅前輩啊。同埋你真係啦，做咗咁耐 YouTube 叫做香港 YouTube 啱啱誕生嘅時代，仲留緊喺度嘅最老資歷嘅係你啦。點解你唔中意人哋話你前輩？我可以俾一個好行，但係我真係真心嘅答案，因為 YouTube 咧佢個新陳代謝率實在太高，即係而家好多人會講話啊香港電影嘅出路係點啊，咁好多呢啲討論，好少人會去談及啊咁究竟 YouTube channel 究竟係點？哇！呢個題目好重啊。係啊，即係 YouTube 呢一個行業，你問錯人喎。點解啊？唔問你問邊個啊？問你咯，你早啲咯。你點睇啊？我都唔知應該要點。就係咯，問錯我唔知啊。咁我覺得喺市道方面，大家係好有共識嘅。哎呀死啦死啦！咁係試當真短片大賽，東方星喺度，然後阿修啊同埋豪哥、阿高拎都喺度傾市道。咁我都知佢一定係最尾死啦唔掂啊，作為呢個討論嘅完結㗎。但係東方星好有創意地講話，幫我哋試下諗香港嘅事有乜好咧？佢剩咗3分鐘，冇出個聲。我哋大家成班一齊喺度度，究竟有咩好咧？有咩好？諗唔到。佢有自己有冇講呢度？咩就係諗唔到咯，大概嘅。個遊戲規則啊、演算法啊，佢係以前可能我每5年轉一次，然之後3年，然之後1年，而家咧。你會識得咧，過往有好多人，哇，好紅啊嗰期，然之後1年頭咧，你可能連個名都未必噏得出。呢個年代興嘅嘢，然之後你可能過多半年，佢未必會再興。我都會想問下你，你有冇覺得 drama 類型嘅嘢好吃力？而我見到哇拍 drama 嘅人就好犀利。或者我再補充一下，點解拍 drama 嘅人犀利？即係 exactly 咁樣講，試當真啦。好明顯就係拍 drama 嘅，同埋香城影畫啦。佢哋而家產生一條影片個速度咧，我覺得已經係去到以前香港80、90年代飛紙仔嗰個level。而家如果你一條 drama 你拍咗出嚟，然後係普通質素嘅，其實市面上有大把 drama 可以睇，我冇必要睇你。咁你高質素嘅嘢係一定要時間，冇得傾嘅。天才洋溢嘅，去到周星馳咧。我都話唔係都可以，佢係得嘅。我哋唔好周星馳，除咗周星馳，除咗周星馳，好多人都唔得咯。越嚟越多人做 content creator， 所以我都唔怕呢一個題目會悶。點睇呢個 Instagram 短影片嘅出現啊？講10幾年前啦，講緊我出道嘅時候咧，識咗個朋友 rapper 嚟㗎，同埋佢係 MV 導演嚟嘅，同我講話，而家啲 YouTuber 啦，淨係識炒作啦，都唔上得大台啦啲嘢，搞到係真係有實力嘅人係生存唔到。跟住我覺得你都講得有道理。有一次我無意中睇咗佢自己嘅MV 係 rap 嘅，哇，差到黐嘅線，係好似 home video 咁樣。望住之後，我即刻恍然大悟，哇！佢除咗同我講之外，仲同過幾多人講，我唔可以做咗佢。於是我就警惕自己，任何情況下你都唔準埋怨市場，唔準埋怨觀眾唔識欣賞。有啲咩係你自己嘅問題？呢個我都好想表達，你未夠好咁樣，但係好驚得罪人。我只可以表達咯，因為我驚得罪人。有一個你講得好好，係明仔講嘢，我超級認同。YouTuber 喺觀眾嘅眼中係 underdog， 而呢樣嘢唔代表係唔好嘅嘢，我哋要識得運用呢樣嘢。點解會咁樣講？就我一開始我哋做嗰陣時，睇我哋 YouTuber 係乜嘢啫？咪屎一嚿咁樣。Even 電視台揾咗 YouTuber 去拍㗎，但目標就係吹到你屎一嚿咯。我哋係俾人睇唔起嘅人。但去到而家呢個年代，我覺得好撚好笑。我都覺。有 YouTuber 竟然會睇唔起拍 reels，即係點解？因為我哋拍長啲，佢拍得短，佢叻係佢嘅天分，佢嘅能力。同埋其實好多 reels 都係高手嚟。係咯，你變成緊當年睇唔起我哋嘅人。而好彩你講咗出嚟，因為我成日講呢啲嘢覺得得罪人，而今次借你把口講，啱啱嗰啲嘢其實全部唔係我言論嚟㗎，係明仔 inspire 我嘅。係我得罪大家，係我得罪大家。你講到話以前我哋成日俾人睇唔起，咁睇唔起我嗰班。通常都係主流媒體啊，而家係所有主流媒體嘅人爭住要做 YouTube，
呢個年代興嘅嘢，然之後你可能過多半年佢未必會再興。咁喺一個咁變得咁快嘅環境底下，冇人可以 claim 話喺呢一刻我好清楚 YouTube 點樣運算。你唔抱新人嘅我就心態㗎嘛？係好快，因為會員一定知道 FH 直播嗰度成日吹噓最多個名字出現，就係周星馳同埋你。哇！都未打過你將我同心未打過埋一齊。或者咁樣講啦，當自己係一個新手咧，其實好少數。想問會唔會用 AI 啊？因為 AI 其實係唔可以依賴噶嘛。AI 我哋係好 embrace，一定要用。In fact 唔係用，唔係用唔用係一定要用，就要學到最新。市面上直情講創作人啊，好討厭 AI 啊，而我係好討厭AI 嘅人。我都係恐懼嗰一 part，我都覺得啊，佢幾時取代你？用咗唔同嘅 AI 軟件文啊 ，DeepSeek 啊 Elon Musk 嗰個啦，又用 Grok，然後佢哋係啊 Grok 憑良知地同我講話，我真係唔會背叛你㗎，我真係 set 咗我係一個人類嘅輔助。我覺得唔會咯。點解你點樣可以信佢哋㗎？同你當傾科幻稿啦 ，set 咗佢就要幫助人類嘅，佢就了解呢個世界啲嘢，用大數據了解咗好多人類做個撲街事咯喎，咁佢就會衍生一個 Thanos 嘅諗法，我係幫人類，咁但我滅咗一半人類，我先可以幫人類㗎嘛。我感覺上咧 AI 出現係代表咩咧？越嚟越多嘢可以取代到人類去做啦。你每5年你要重新學一樣新嘅嘢，要不斷 reinvent 自己。哇！可能4年就要學一樣新 skill，3年學一樣新 skill，2年學一樣，只會越嚟越快。而你睇下，其實係有呢個趨勢嘅喎。係啊。點解會有咁多 slasher 啫？好辛苦啊！但係自己細路仔。係啊。但係去到一步，會唔會出現就係工作都已經取代晒？咁其實人已經唔再需要喺工作上攞到自己嘅價值。好啲，咁樣走，整翻條啊呢一個。都可以。有個名詞，以前會覺得好遙遠，係科幻片先睇到嘅啫。但係今日咧已經變成咗我哋嘅日常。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令人類激發出無限嘅潛能。不過唔少專家都擔心咧 ，AI 發展一旦失控，會將80億人推入一個萬劫不復嘅災難。Technology is growing so fast. It has the potential of civilizational destruction. Elon Musk became one of the biggest political donors in America. 2025年，特朗普以王者姿態重返白宮，陪佢一齊踏上舞台嘅，竟然係美國首富馬斯克。選舉助攻只不過係前戲嚟啫，真正嘅戲肉家下先揭曉。熊仔頭就問我啦，究竟我明仔撐 Elon Musk 定係侵侵？我呢個 AI 答唔到你，等真人版叫我答你。我話我唔知啊，係啊，佢有佢自己嘅意見嘅，但係佢話佢唔知啊，或者咁樣啦，我踢爆你啦。咁萬一你遇到一啲事情，其實係有你嘅觀點喺度嘅，但係呢度係激進地客觀啊嘛，你冇可能放到你嘅觀點落去嘅喎，應該好客觀噶嘛。你話你有方法可以掉到自己嘅意見，但係同時間係客觀。你就算係有立場都好，你都可以係客觀㗎。唔明，當初你問我特朗普，我嘅答案都係話我唔知啊，我估係咁啩，但係我唔知。嗰件事好多人覺得啱，但係我覺得個理據不足，我就會問究竟嗰度嘅理據係乜嘢咧？係個人宣泄啦，定還是係真係有一啲我唔知嘅嘢？因為我係真係可以唔知㗎嘛。我覺得好多人好似好驚俾人哋知道佢自己唔知，我要極速俾人哋感覺上我知道晒一切，我就要揾個立場企咗先。去表達我，但係嗰個係薄弱，佢冇理據，好抵死。所以大家睇明仔嘅片咧，好好睇㗎，成日嗰啲 comment，你真係可以令到，譬如話我撐 Trump 嘅，企硬撐 Trump 呢條片係講撐 Trump 嘅，然後唔撐 Trump 嘅人咧就話明仔其實係唔撐 Trump 嘅，係啊，好過癮。其實我係中意呢個局面嘅。曾經睇過一條片，忍不住俾個 ending 震撼咗。大家所謂分完立場之後啦，係其中一邊人未有足夠嘅資料，亦都係破壞個討論質素，而就好大聲。搞到想認真討論嗰啲人咧，就被掩蓋聲音。喺我心目中就係、你有一啲説話想講，終於可以用你嘅影片表達翻出嚟啦。係啊。但係你竟然夠膽再表達翻出嚟，挑佢哋機喎你。我唔係唔夠膽啊！我個目標就係希望可以唔同立場嘅人都可以喺同一個事件裏邊去接觸到互相嘅論點。照計，如果你好深信你嗰方嘅嘢係企得陣腳嘅話，你係唔怕聽對方噶嘛？但係點解要流於要去妖魔化對方嚟到去令到自己嗰個論點其實咧？你唔需要靠屈對方。咁我哋再哲學啲嘅討論咯，喺佢嘅立場度，呢啲嘢俾人掩蓋咗，你唔知道啫。我唔係屈嘅喎。我如果真係有，我覺得係 OK 嘅，咁啊真係講出嚟咯。但係有啲我覺得我記得係最分裂嗰個時期咧。個情緒啦，驅使到有一班人咧覺得，對方咧呼吸都係錯嘅。喂，你都未有足夠資訊去判斷嗰件事，點解你咁急於要揾個立場去企咧？咁我再呢個可以係諗唔到個方法答你就 cut 鬼咗位同學。
我哋再問一個激進啲嘅問題啦。我見你討論咁多國家唔同嘅時事，點解冇討論香港嘅時事嘅咧？唯一接近嘅就係叫九龍城嗰條。哦，我有個定位嘅，我同個 team 都係會犯法嘅嘢，我哋就唔會講。好答案，咁我就可以剪埋啱啱嗰句落去。會犯法嘅嘢，我哋係唔做嘅，我哋守法好公民。平時拍片坐喺度講嘢嗰個位，究竟係邊個位？呢度咯，呢度咯，呢度咯。呢度完全唔似嘅。係啊，冇咁漏爆嘅，咁佢影出嚟。咪開咗燈就係㗎啦。咦，咪住先。我自己一個。好大鑊，我剪翻出嚟喎。咩？我到呢一刻先驚覺佢係不正常人類，從來冇研究中心呢4個字。係啊。呢個不正常人類研究所，不正常研究所，不正常人類，不正常研究，揾一次講啱，不正常人類研究中心定不正常人類中？其實我都分唔到嘅。主要嗰個節目咧就叫做不正常人類 Podcast， 就係不正常人類研究室，但係其實個正名係不正常研究所。咁即係點咧？呢個係公司嚟。咁點解唔叫不正常人類研究中心？不正常人類研究中心咩嚟㗎？關你咩事啫？無啦啦點解想成立一間公司啊？想成立不正常研究所。哇，好有筆簿咁長喎呢個。喂，你搞 storytelling 㗎嘛？而家短時間內講長搞掂佢。咪住先，以前你有冇公司嘅先？我唔當自己係有啦，但係我係即係係老細嚟嘅 paper， 我算係啦。但係有幾多個同事啊？一個。我一個。我自己你當自己係得好巴閉咯。嗰陣時我記得我請咗有一個人去幫我手，我唔識去 lead 佢。咩年期啊？呢個16、17，即係拍緊旅行片嘅年期。係冇錯，即係好多作，太忙啦，我要揾個人幫我手啦。咁即係因為有啲咩豬頭骨，我唔想做嗰啲，我咁俾佢。佢去咗做地產。佢話唔撈定係你話？佢話佢唔撈嘅。佢初入嚟嘅時候咧，好有客。咁佢拍晒片去 self intro， 然之後 show 俾我睇，哇！佢啲剪接有幾犀利，咁我覺得哇正啊，好有熱誠，好有火。我係好接受唔到，哎呀，原來有一個人同我共事完之後，佢要轉行。哇 shit！ 我係幾差先至，我 lead 得幾差先至。你荼毒創作人，我就係令到佢絕望。我唔知係咪啦。本身我諗過問你同事問兩句，但係我驚佢擦鞋擦得太嚴重。哦，唔係啊，佢唔係，你放心，佢哋唔會㗎。雖然我都知你每一句係由衷之言，我都我 foresee到你哋每一個都會講非常之擦鞋嘅説話，因為我都忍唔住擦佢鞋，佢的確有實力，整個缺點嚟都得啩。係難揾嘅，但係你就講嚟咁又唔係好難。哇！我真係騙真嘢得唔得㗎？我覺得佢都幾唔識做老細嘅一開始。我冇乜手尾嘅，佢係唔可以 multi-tasking 嘅。係啊，記性好啲咯。因為我好笑，你記唔記得上次咪成班嚟我哋公司嘅，跟住明仔記咗時間，成班喺公司度等咗成日。咦？點解明仔未到咧？等咗成日啊！嗰次係。明仔到邊啊？咩到邊啊？嚇！我哋咪約咗今日咩？9月1號啊嘛！今日我哋咪約星期1咩？哎呀！石爆啊！我哋扮冇嘢，我哋扮冇嘢話冇，我哋咁樣咁啊翻嚟開會。跟住我哋嗰日全部都係坐咗喺度，約咗我哋砌 LEGO。因為佢無啦啦聽咗個電話，我哋全部靜晒咯嘅。我真係幾知花喎。成日都會捉住佢哋 one on one，唔係照肺咯，係推照肺啊！我有冇啲近排做咗啲咩 stupid 嘅？你想我停止？例如咧，照過你啲乜啊？嗱 Janice 就恒常㗎啦 ，Janice 好中意做老細費㗎。係啊，咁我好樂意嘅，好似嚟嘅。我哋好想改變呢個行業 media。哇！你咁大聲啊！有邊有得改變㗎？呢啲嘢，呢啲嘢根深蒂固。係好難㗎，我都知。我想改變一種就係做 creative 係慘過乞食。咁呢個世界大把叻人㗎嘛，但係好多人都想大家齊都係人人有飯開，輕輕鬆鬆㗎。唔係輕輕鬆鬆。我哋同樣都係個8、9個鐘頭做嘢，6、7點前我哋可以完成晒所有工作，跟然之後去有 life， 即係剷除 OT 文化呢個咁無理講嘅。希望我以前係 OT 狗嚟嘅。我講個故仔俾你聽，我喺第二間公司唔會經歷到就係譬如早幾個月前屋企人過身，喂唔好意思啊，呢嚿嘢咧我會盡快覆個客㗎啦。自己嗰一刻都唔係幾接受到嘅，係因為個數可觀嘅，佢覆我係唔覆就由佢先咯。如果賺唔到咪算咯，我 feel 到佢真心。
但會唔會佢哋心目中有個能力係知你一定傾得翻嚟？佢嘅政治操作呢個老細嘅話題，我呢排做好多訪問都傾咗。我驚話會唔會同你傾會重複？阿明仔係我而家得罪各位同行講句，我係覺得線上最強嘅團隊嚟㗎。而家暫時去公司，好好嘅，好好。係周圍同每一個 channel 講，阿明仔嘅團隊真係好強。我發覺越嚟越唔係淨係得我吹佢，可能附和我啦。有邊個啊？有啊，豪哥、許爺、高凌。全部都噏晒頭。哇，好大嘅肯定。咁我引致到佢一個我一直都好想問你嘅問題，大家其實唔知道嘅，明仔其實係拍過電影嘅。我見到你問我可唔可以睇，係我跟住話，唉，真係希望往事。好多人會覺得幾年前嘅公關災難係明仔嘅黑歷史，但係我心目中嗰壇嘢先係黑歷史，係真正嘅黑歷史。我嘅 leadership 我亦都係嗰陣時發現，其實我係好差。電影叫做《生化藥師》，先講個名先，係咪因為覺得生化壽司呢個名我改咗叫做生化藥師，實在太有創意啦！嗰陣時投資者係咁樣諗，可能係。你覺得 IMDB 值幾多分？2分。有冇生化藥師嘅故事大綱等大家明咗先？講一對年輕嘅，我自己都唔係好記得嘅故事。但係其中一個好緊要嘅橋段咧，女仔就俾個喪屍咬咗，佢將會變喪屍。咁我哋就要有一個象徵住成套戲嘅一個叫做續魂花。續魂花如果有嘅話咧，佢就可以變翻人，係一個捉住佢嘅靈魂。冇錯啦，係一個幾咁重要嘅一個道具。道具鋪續魂花 ready 未啊？跟住導演跟住我揸住一朵好假嘅膠花，然之後插住支 Starbucks 嘅蠟燭係綠色嘅。即係你哋睇得出佢係 Starbucks 嗰度攤翻嚟嘅。我估係咯，綠色啫。第一人後補後第一人。係打人續魂花咁。咁我點啊？咁我咪叫佢你俾個另外一頂我，咁跟住佢哋係出咗去攞兩頂。我好好奇，如果拍電影嘅時候，咁你而家領晒嘢啦，但係啲人等緊㗎啦，大家一齊等啦，定係要搬去第二度拍？因為你冇可能成組一齊搬去第二度拍。要扮有啲嘢整緊。我嗰次上去之後咧，我發現嗰個階級觀念好重。我記得第一日去到咧，哇排長好勁，有40-50人，超過一半我都唔知佢哋做緊啲咩嘅。然之後咧，同奇峰講嘅一模一樣。香港拍電影係要簡潔清楚，有人喺度冇用嘅唔該走。做撚埋成日都喺度傾偈啊！呢度吟沉啊，嗰個吟沉啊，嗰個唔知做乜柒，抌撚晒佢出去啦！你喺現場咧做現場嘢啊嘛，唉，錯撚晒嘅全部都。我喺嗰個月裏邊，我係可以隨意行去一個空地度。我唔望我就咁坐低，係一定會有張凳。佢就唯一呢個任務，同遞水俾你。係啊，有好多冗員啊佢。做導演又好，做 leader 又好，其實唔係我就咁望，哇有個人好威，我就當咗佢係個 sample of 應該要做嘅。其實仲有好多喺底下我見唔到，甚至乎頭先我講話嗰個人俾個 Starbucks 花我而家問翻轉頭，點解你嗰陣時先知嘅？點解你要見呢個咁重要嘅道具？你唔係3日前就去同佢傾咧？我唔能夠怪晒佢。應該咁講，兩個都應該怪。以前嘅啦，即係好老屎忽嗰啲出錢嘛，咁你 get hired， 咁你 do your job，end of story 就咁話，我走埋嚟，然之後抌沓翻落台度，然之後咧做，好難唔 hea 你嘅喎。即係你俾我，你抌就我 OK，咁我 hea 你咯，好正常。喺 leadership 上嘅嘢，原來我一路忽略咗。當我真係咁同佢傾關於你想嚟緊有啲咩突破，就算唔係都好，起碼我意識上我會知道，將來如果有機會嘅話，我就第一個會諗起你，我就即刻擺你喺嗰度。但係半年前我都諗緊一個問題，大家都咁中意拍嘢嘅，點解我成日覺得你哋冇心嘅咧？唔係人哋有冇心，係做所謂嘅 leader 或者老細拎唔拎到人哋個心出嚟，傾都冇傾過，咁人哋又點知個心係點？但係我覺得好正常嘅，我覺得我同你係同一類人嚟嘅，有好多嘢我覺得你數到最尾。你就會數到我，真係要怪責任最大嘅，一定係個導演。我哋個台其實話就話明仔14，但係其實已經變咗大家一齊 own 噶啦，即係一個公司嘅 channel 嚟嘅。我要俾翻 credit 個 team。我哋而家同樣做緊係一啲資訊嘢，其實個價值喺個資訊度已經唔係我度。我慢慢覺得好似明仔14已經唔係一個好適合嘅地方去再做太多關於拍日常 vlog 啊，自己啲感受啊。我甚至乎而家係考慮緊開多另外一個 channel。可能我拍 vlog 或者諗緊明仔41，係喎41都冇第4，因為我今年都41啦。係因為覺得攰咯，我會派俾人做，然後我就可以做老細啦。其實我有好多嘢想去 share，當中你經歷過什麼低潮嗰啲，大家可以睇下其他訪問，其他我講過。我唔係想問咁深入，最緊要嘅係你本書係會講得更詳細。係啊，我將我所有嘅黑暗面啊，我啲怒火啊，
喺本書裡面寫晒。即係我都試過所謂 channel 有低谷，然後又升翻少少，又有低谷又升翻。你有低谷過？唔係，我咁樣同你講，你就明我講乜㗎啦。除咗當年最大壇嗰壇嘢，你個 channel 有冇試過低谷出現？冇啦，冇啦，真係唔啱傾。鬼過你咁勁，我真係其實好多次低谷㗎啦。即係如果問翻啲 reference， 但係低到落去呢度40幾萬，跌到落3字頭。然後一夜而家飆翻去80幾萬，我唔想經歷呢啲嘢咧，當然，但我想知個心情係點樣，係咪爽到撲街？30幾萬 subscribe 個 channel， 嗰陣時我最低嘅記錄已經係講緊一個禮拜唔破萬，我甚至乎連 hater comment 我都揾唔到去到有陣時，我就係喂啲 hater 你咁快收工，你講兩句得唔得？我而家冇 engagement， 到我終於做咗第一集不正常女嘅時候咧，佢上咗 trending 49，跟住1日之後個 view 數係2萬幾，跟住我直頭好開心！你幻唔幻想到我會為一個2萬幾嘅 view 嘅 video， 哇！即係破產嘅李嘉誠就到2000人咁樣。係啊，我衝出咗陽台大嗌。大家見到你叫做最低潮嗰陣時，係質疑你個人嘅所謂立場啊、性格，都冇質疑過你嘅整片質素咯。呢個好犀利。不過算啦，我真係唔好再吹噓你啦，我真係。好危險啊！我吹噓你唔危險啊，危險係覺得我吹噓到你悶。多謝。睇同行喎，我好多人我都好個人欣賞，但係要揾個同行個個都欣賞嘅。你都好犀利啊！唔會，我都留意咗你好耐。我發現你係我睇唔到嗰張法，我唔知你有冇，唔知點解啦，間唔中又會彈出一個好受歡迎嘅系列，我捉唔到路嘅嘢，然之後佢又會成功。好，我哋訪問完，講個答案俾你聽。即係點？就係咁啦，就係咁。大家有 follow 明仔 IG 咧，佢日喺度練一字馬嘅。啊，係。原來係有原因㗎。我想焗佢出道。車老師就係傳說中明仔一直想推出嚟嘅人。我咁講。咁我哋期待你嘅幕前演出，因為唔會係我講㗎啦。下面 comment 我話俾你聽。佢都做唔到一字馬。